大家好，我係 Odi。今日嚟到馬鞍山嘅雲海，睇間實用面積接近3800尺嘅獨立屋。呢個地庫嘅車場泊3架車都冇問題。我哋上嚟第1層，入門口右手邊就係廚房。入嚟睇下，廚房十分之寬敞，同埋儲物空間十足。廚房出邊即係入門口嘅右手邊，仲有個細花園。我哋出嚟客飯廳參觀下。哇，真係十分之巨大啊！再睇下出邊個花園，有泳池噶。呢間屋嘅花園係接近2000尺噶，十分之罕有。上到嚟1樓係有2個套房同埋1個偏廳，成間屋係有4房4套，2000尺花園同埋700幾尺天台噶。我哋過嚟睇下1樓呢間房，咪以為係主人房啊，佢就係客房嚟噶。望返自己嘅私家泳池同埋冇遮擋嘅海景。噔噔噔噔，我哋嚟到主人房啦，你哋睇，唔使介紹，自己睇啦。呢間大屋係有電梯嘅，行樓梯坐電梯任你揀。到咗天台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